暴風雪呢，刮咗成3日咁多啊，然後外邊就靜咗落嚟啦，啲風唔再呼呼聲咁吹啦，天空上邊呢，只係偶爾間會飄一啲好細朵嘅雪花落嚟，周圍嗰啲山呢，就俾好厚嗰啲積雪壓到實晒。而小不點同獅子仔呢，就喺山窿入邊瞓大覺啦。好善良嘅棕熊先生呢，好精心咁樣照顧住呢兩個攰到死下嘅小朋友啦。佢攞咗自己儲存嘅一啲食物俾佢哋兩個食，又好小心咁樣睇住個火，唔俾啲火熄。因為如果啲火一熄呢，個山窿就會變得好凍噶啦。慢慢咁樣呢，大笨象小不點嘅體力呢，就開始恢復啦。獅子仔呢，慢慢覺得自己又有返力啦。而3日之後呢，暴風雪終於停咗啦。棕熊先生攞住一把斧行咗入個山嗰度啦。佢呢，攞住嗰把斧頭，砰一聲斬低咗一棵樹，因為佢要用呢棵樹嘅樹幹為小不點同獅子仔做一個雪橇啊。棕熊先生真係心靈手巧噶啦，佢冇幾耐就將雪橇做好咗啦。鍾唔鍾意啊？棕熊先生問小不點同獅子仔啦。等你哋兩個休息好呢，我就用佢帶你哋翻過呢座雪山啦。哇哦，呢個真係一個好精緻嘅雪橇啊！第二日一早呢，佢哋終於就要出發啦。小不點同埋獅子仔呢，就坐喺棕熊先生做好咗嘅雪橇上邊，好大力嘅棕熊先生呢，就行喺前邊，拉住佢哋兩個翻過咗全部都係白雪嘅大山。到咗山嘅另外一邊呢，棕熊先生呢，就叫小不點同埋獅子仔由雪橇上邊行咗落嚟啦。嗱，你哋呢，沿住呢條石頭路一直往下邊走，棕熊先生同佢哋講啦。然後呢，你哋就會經過一座吊橋，過咗嗰埲吊橋之後呢，嗰啲路就好好行噶啦。祝你哋兩個一路順風，多多保重啊！多謝你呀，棕熊先生。小不點同棕熊先生講啦，再見。獅子仔都同棕熊先生講再見啦。小不點同埋獅子仔沿住一條好窄嘅路仔呢，一直係咁行。冇幾耐佢哋就行到咗吊橋嘅前邊啦。嗰埲吊橋睇上去搖搖晃晃咁樣，好似有啲得人驚啊。不過呢，大笨象小不點一啲都唔驚，佢拖住小獅子仔安全咁樣就過咗埲橋啦。跟住落嚟呢，小不點同埋獅子仔呢，要喺一條好長好長又好黑嘅岩石隧道嗰邊行過去啊。呢條隧道呢，一直就會通到去山腳下邊嘅啦。
大笨象小不點同埋獅子仔兩個捐咗入去隧道之後呢，佢哋就慢慢咁樣行。隧道入邊雖然好黑又好窄，不過佢哋慢慢咁樣摸住，就好快就行咗出呢個隧道啦。跟住佢哋行咗去一個好狹窄嘅山谷入邊，抬起頭就已經可以望見前邊有一個叢林啊！呢個地方我識得，獅子仔好有把握咁樣講啦。呢度啊，離獅子谷唔遠啊。小不點呢，就吹咗吹佢嘅風啦，然之後佢哋就喺山谷入邊一直咁樣喺度叫咗一陣間呢，佢哋又喺樹林入邊行咗一陣，之後獅子仔行下行下就蕩失咗路嘞。一隻蜥蜴趴咗喺支樹枝上邊，佢啊正喺度忙緊捉烏蠅啊！請問下獅子谷究竟要點樣行㗎？獅子仔就問蜥蜴啦。蜥蜴呢，就將佢嗰條好長嘅脷一縮，要獅子冇啦，你要烏蠅呢，就有一隻。於是小不點同獅子仔就只好自己向前行，開始揾獅子谷究竟喺邊度啦。而森林入邊呢，慢慢咁樣都光咗起身。佢哋行下行下呢，嚟到咗一片沼澤地嘅上邊。呢度呢，有一個用草整嘅屋仔喎，而屋仔嘅主人呢，係一隻水鼠嚟㗎。除咗間用草整嘅屋仔呢，佢仲有一條小船啊！你可唔可以送我哋去獅子谷啊？小不點就問佢啦。冇問題，水鼠就答佢。不過我有個條件㗎噃，你哋呢，要同我講一個好長好長嘅故事㗎。你哋識唔識得講故事㗎？獅子仔呢，鬆咗啖氣。我哋啊，最多嘅就係故事啦。咁啊，咁你哋上船啦。水鼠將自己隻手一揮，就開始開佢嘅船啦。小不點同獅子仔上咗船，水鼠呢，就開始撐住佢條船，帶佢哋行出咗呢個沼澤地。一路上邊呢，小不點呢，就同佢講關於自己係點樣去尋找佢嘅象爸爸同象媽媽呢一段好長好長嘅故事。當故事講完咗之後呢，佢哋都到咗對岸啦。小不點同獅子仔就喺水鼠仔嘅船上邊走咗落去。多謝你送我哋行過呢個沼澤啊！獅子仔同佢講啦。唔使客氣，多謝你講故事俾我聽啊！水鼠仔就同佢講啦。小不點啊，希望你可以盡快咁樣揾返你嘅象爸爸同媽媽啦。嚟啦，我呢度呢，有一隻老鼠牙，佢可以帶嚟好運噶，我將佢啊送俾你啦。水鼠仔一邊講，就一邊將隻老鼠牙綁喺小不點嘅長臂上邊啦。好啦，從而家開始呢，你哋一切都會順順利利噶啦。
過咗一陣間，小不點同獅子仔呢就行到咗獅子谷啦。喺獅子谷嘅出邊啊，有一隻好大嘅獅子瞓住喺一棵大樹下邊守住噶。除咗獅子以外呢，其他任何嘅動物都唔可以入去山谷噶。不過呢，小不點就俾破例放咗入去啦。因為呀，小不點同獅子仔係最好嘅朋友嚟噶嘛。獅子谷入邊有好多好多嘅大獅子噶，佢哋個頭好大個噶，佢哋全部都橫七豎八咁樣趴喺石頭上邊曬太陽。於是獅子仔就挨個咁樣問佢哋有冇見過大象啦。冇啊，冇見過。所有嗰啲獅子都係咁樣答佢。答完之後就擘大個嘴喺嗰度打喊路啦。好眼瞓。小不點同獅子仔呢，就揾咗一個陰涼嘅地方休息。佢哋兩個啊，因為行咗好長好長嘅路啊，隻腳仔都酸晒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冇諗到我啲屋企人今日都咁樣掛住喺度瞓覺嘅。獅子仔就同小不點講啦，冇所謂啦，你就安心咁樣喺獅子谷入邊留住落嚟啦。聽日呢，我自己就會去揾我嘅爸爸媽媽噶啦。你放心啦，有呢隻幸運嘅老鼠牙保佑我一定會好快會揾到佢哋噶。你唔使擔心我噶，你留喺你自己屋企嗰度啦。於是呢，獅子仔就眯埋雙眼，慢慢咁樣瞓着咗啦。但係呢，大笨象小不點點樣都瞓唔着啊。到咗第二日，天先至啱啱開始光，佢就自己離開咗獅子谷啦。雖然呢，佢其實質個心入邊仲係有一啲緊張噶，不過呢，佢只要一諗，佢好快就會揾到佢爸爸媽媽，咁樣佢就會好堅定咁樣向前行啦。小不點翻過咗一座山，然之後佢又行過咗一條小河入邊，佢好艱難咁樣穿過咗一個好茂密嘅森林，然之後又嚟到咗一個好大嘅草原上邊。佢跑啊跑，跑過咗呢個草原，天上邊嗰啲雲啊，慢慢咁樣變成咗好厚好厚嘅烏雲啊。呢個時候呢，一陣風呼呼聲咁樣喺草原上邊吹過嚟啦。突然之間，大笨象小不點佢停咗落嚟啦，因為佢發現咗佢自己將幸運牙唔見咗啊！嗰隻老鼠啊，嗰隻好幸運嘅老鼠啊，我整唔見咗啊！咁點算呢？小不點一下子就唔知道自己應該行去邊啦。小不點就開始喺度諗啦，睇嚟我再都揾唔到我個爸爸媽媽啦，一切嘅辛苦，一切嘅努力都白費晒啦。小不點好傷心咁樣喺度諗。呢個時候，沙沙沙沙，啲雨就開始落咗落嚟啦。
小不點捐做咗一塊好大嘅樹葉下邊避雨，雨開始越落越大，噼里啪啦咁樣打喺地上邊。而小不點呢，慢慢咁樣，佢眼瞓到自己都睜唔開眼啦。臨瞓嗰陣時，佢仲聽到啲雷聲喺度隆隆聲咁響，就好似有一群大象喺度跑過咁樣喎。當小不點喺夢中入邊醒過嚟嘅時候呢，太陽已經出嚟啦。但係佢覺得佢自己好攰，又好絕望啊！佢一諗到自己可能永遠都揾唔到佢自己嘅爸爸媽媽，就好傷心咁樣。可能佢只可以返返去獅子谷入邊啊！正當佢喺度好傷心咁樣諗嘅時候呢，佢突然之間轉過一塊好大嘅岩石嗰時候，突然之間佢發現咗有兩隻大象就企喺佢面前啦。小不點簡直自己都信唔過自己雙眼啊！佢猛咁用力捉一捉，一睇，真係㗎，真係有兩隻大笨象啊！係咪我爸爸媽媽呢？小不點自己喺度細細聲咁講啦。係啊，係啊，佢就係我嘅爸爸媽媽啊！小不點嘅爸爸媽媽呢個時候都馬上認出咗小不點啦。於是小不點好快咁樣跑過佢爸爸媽媽嗰邊。大象爸爸同大象媽媽同埋大笨象小不點，佢哋三個用個鼻互相咁樣擁抱喺一齊。佢哋三個一家人終於可以團聚啦，激動到一句嘢都講唔到出嚟啊！小不點呢，就跟住爸爸媽媽返到咗一群好大嘅大笨象中間啦。佢同啲大象講起咗自己一路以嚟揾爸爸媽媽嘅歷險故事。啲大象呢，都豎起晒隻耳仔喺嗰度聽，一邊聽一邊就發出一陣陣嘅讚嘆。當故事講完咗嘅時候呢，大家都覺得小不點實在太犀利啦。喺象群入邊，居然出咗一個咁勇敢嘅大笨象。佢行咗咁遠嘅路，經歷咗咁多嘅辛苦同埋困難，而最值得驕傲嘅，當然係小不點嘅爸爸媽媽啦。將來小不點一定可以成為一個大家族嘅首領㗎。佢哋咁樣諗，我哋嘅細路啊，真係非同凡響啊！於是啲大象又繼續向前行啦。小不點呢，佢企喺大象爸爸嘅背脊上邊，出盡晒成身嘅力氣，用佢嘅象鼻吹出好響好響嘅響聲啦。因為呢個時候佢覺得自己好幸福啊。不過呢，後嚟發生嘅故事呢，同大象爸爸、大象媽媽嘅期望呢係唔一樣嘅噃。因為幾年過去咗之後呢，小不點慢慢咁樣長大啦。佢由一隻好細好細嘅大笨象變成一隻好大力嘅大笨象啦。但係呢，佢冇同佢爸爸媽媽喺一齊啦。
佢開始走咗自己想行嘅路。佢從來都唔想好似佢爸爸媽媽希望咁樣做嗰啲象群嘅首領啊，因為佢慢慢咁樣覺得每一日跟住啲象群一直喺嗰個草原嗰度行嚟行去，咁樣嘅生活太無聊啦。佢就好似要喺佢細個嗰陣時自己獨闖世界咁樣，佢自己一個人離開咗，佢要去行出去睇下呢個世界係點樣嘅。不過呢，今次係佢自己主動去冒險㗎。大笨象小不點，佢四處咁樣闖蕩，同其他好多嘅動物交咗朋友，而且每一年呢，佢都會返到嗰條河邊去探佢嘅豬爸爸同豬媽媽㗎，仲有佢嗰班老朋友，每年一次啊，從嚟都唔會間斷㗎。